好，咁上一節就講到嗰、那個慾望就同律法係有關係啦。咁然後講到其實而家所謂嘅律法嘅形式，律法嘅形式就係、是、通常係透過傳媒，尤其是喺香港見到就係動新聞啦。咁啊，又比較其實而家動新聞係一種新嘅形式嚟，即係以前就係一種即係判官，就係、是、即係如果用老豆嚟講咧，就係指即係就話老豆有兩種，以前嘅老豆咧就係佢叫你做你做唔做，就打你一巴冚埋嚟噶嘛。係啦。咁而家老豆唔同啦，而家老豆就好似即係佢唔會冚你，但係咧佢就會講一大堆嘢，然後就話你好自由嘅。係啊，然後就首先要肯定你自由先。係。然後佢就會再講嘢啦。啊，佢就會講一大堆嘢咧，希望令到自由嘅你咧就自己就走去揾就做佢想嚟做嘅，無論係讀書或探你阿嫲。係啦。咁而家其實一樣噶嘛。嗱，其實幾個 point。嗯。你而家動新聞，日日報呢個抽水門。係。係咪先？嗱。佢報呢個抽水門，即其實而家因為落嗱，你試下諗下頭先嗰個父親落嗰個禁令係咩料先？好奇怪嘅嗱，仔你自由噶嘛？嗱、嗯、呢、這個自由代表咩？你有權選擇，你有權咧去揀你中意做嘅嘢、嗯，令你覺得pleasure 嘅嘢係嘛？有 pleasure 嘅嘢係嘛？喂，即係話佢代表緊你係可以享受。嗯、你是完全可以享受的，即是享受是一个理由来的嘛，是啦，是一个理由，但以前没说是享不享受的，大佬、啊、以前的社会，你试试看看德国的父亲是很严苛的，你看看、啊、你看看那些电影都知道 有什么不合理，一巴掌埋你嘛、啊、是吧，就是说这样是不得就不得、嗯、但现在是告诉你你得、嗯、你有自由地这样做这样做，你做得不好呢最后你自己负责，嗯，系嘛？所以其實而家落嘅禁，同埋仲要喎，而家仲落咧好重要禁令喎，就係、是，喂你仲要享受喎，你唔享受咧你就有問題喎。係，即係佢反而喺呢一種釋放你嘅自由嘅同時咧，其實就俾緊一個責任你，你就有一個即係以前唔需要講理由啊，咁就咩都冇理由啦，即、嗯、係只有禁令。咁但係而家唔係，而家禁令係要以有理由嘅方式去頒布。係啦，仲要享。並且嗰個禁令就係享樂啦，即係譬如都有人講過好多呢個事咧，成日講，譬如你落 club， 你哋要 happy 噶嘛，要 be happy 啊。係啊。即係如果你落 club， 你苦瓜乾咁，你就違背曬所有理由嘛。咁你喺度做咩？你冇意義喺度，唔應該係錯嘅呢件事。即係你如果你唔可以同個禁令對住幹。係。你個禁令你個大他者嘛，你個 big other 嘛。嗯。呢、这個禁令係或者叫 super ego 都可以。嗯。呢、这個禁令咧，呢個父親而家係同你講咩？係同你講，喂，享受啦，仲享受。咁但係問題係，大家試下再諗清楚，點解而家會可 irritate 到咁多人？嗯。因為其實好得意嘅，作為嗰啲 so-called 叫公眾人物，呢啲 figure 咧，喺所有人嘅心目中咧，其實唔係話大家都知啦，大家知道嗰個 Big Adam 流噶嘛，嗯，大家都知道呢啲明星有幾淫亂噶啦，點會唔知啊？嗱，我哋作為小市民一定知道，佢哋有幾即係所有人都覺得明星冇人係聖人，所有人都知道明星有好多誘惑，咁然後你都唔會幻想其實佢係真係正人君子，見到女人就好有禮貌，即係你唔會咁 expect。但係唔知點解你喺媒體就會好奇怪喎，又有另外一個 standard 啦。係啦。但呢個就係值得諗嘅問題。嗱、嗯，呢個係點樣嚟嘅咧？呢、這個係好重要咧，就係、是、話，當你知道嗰個禁令係流嘅，即係個禁令人一個人去遵守係流嘅，可以遵守，可以走法律罅嘅時間咧、嗯。但係咧，你就要，但係問題係啊，喺呢個禁令底下，有幾多人可以 fulfill 到佢真係做到？因為如果你唔 fulfill 到呢個禁令，其實而家個禁令咧，除即係頭先講啊嘛，就話而家其實有個總體大禁令係咩？嗯，就是、你要享受。總體大禁令係你要享受，但另外咧，仲有啲咧傳統嘅禁令擺喺度嘅，就係話你要咧。尊重女性，尊重女性啊！你要乜乜乜啊！你要做勤力嘅，系啦系啦，唔好偷懶，系啦等呢啲都會繼續喺度嘅。但系咧，其實真正整個意識形態已經係呢啲嘢係反而係掉落咗。嗯，而嗰一啲而家你要做一個真係 decent 嘅人咧，嗯，其實反而係只不過係邊個做出嚟俾你咁，係媒體做出嚟俾你禁令啫嘛。嗯。
但係總體有個再大嘅禁令係資本主義俾出嚟禁令係咩？係你要享受啊嘛。咁但係點解媒體要不停創造呢一啲好似好傳統嘅禁令出嚟咧？因為咧佢要咧去做翻個法官，因為其實好簡單嘅，媒體要做法官咧，就要變做咩啊？佢要下禁令。嗯。但係佢唔會下禁令叫你享樂噶嘛？咁、直接咩？因為享樂作為一種一個結構，其實佢就係你越係禁先越有慾望啊嘛，越有慾望，所以走去享樂啊嘛。咁所以如果你要 carry 呢個繼續享受嘅呢個咁嘅活動咧，就要不停有啲人喺度俾啲禁令你。係啦。咁然後你就有個人嗱唔得，咁你就啊好啊，我又穿越嚟。咁所以一路如果有個大禁令叫做享樂嘅禁令喺背後咧，就要有啲小禁令喺度唔俾你享樂，咁你先可以跟從咗最後嗰個大嘅禁令。冇錯啦，呢、這個就係正正係呢個，所以咁樣嗱，咁樣先可以賺到錢。如果咁樣就如果唔係就賺唔到錢嘅。所以喺呢度好重要，而且咧，因為基於你大家都知道啦，香港而家貧富懸殊幾犀利，大家每日工作壓力幾恐怖啊。見到啲 public figure， 大家都知道佢本身係咩啊？佢本身有一個好重要，對於咧嗰個叫做官能症啊，neurotic 咧裏邊其中官能症裏邊下邊再分兩種結構嘅，一種咧就叫做咧 obsessive， 即係一個叫做強迫症，另外一種咧就叫做歇斯底里 hysteric， 咁佢其實強迫症嗰個結構咧就係佢要揾一個對象，這個對象就係 subject supposed to enjoy。呢、這個哇，你梗係嘆曬啦，係嘛？你梗係爽曬啦。有個對象，你要成日都諗佢享樂嘅比你多，然後你就會變得好 obsessive， 好攻擊性嘅而且，咁而家其實媒體不停，佢要製造，佢要攞呢班人出嚟嘅祭旗嘅原因，當然係啦，佢要製造下達一個禁令。二嚟咧，佢將佢變成咗咩啊 ？Subject supposed to enjoy，即係呢班人咧係咧一個咧。可以咧全享主體啊，一個完全咧可以享樂嘅主體。然後咧，你有機會你就好想攻擊佢咯，因為你覺得哇，你攞曬所有資源啦，你係困曬所有女人啦，嚇、咁樣啦。咁我有機會，我一定會好似咧喺聖經裏邊咧所講嗰班攞石頭砸死嗰個妓女嗰個人，就成班可以企喺律法嗰邊一齊攞石頭就掟掉佢，係啦。咁嗰陣時就媒體喺個咁樣嘅邏輯咧，就可以 generate 到個 money。generally 到好多 capital 啊，即其實成個媒體就係玩嘅一咁嘅邏輯啊嘛。其實喂，大佬試下諗下，呢位陳乜嘢文同埋馬咩嘢鐘做嘅嘢，即係每日都發生啦。平時嘅人唔會做咩？大佬你好多生意人唔做咩？好多就算唔係生意人，普通人都做。好多人都做啦。係，如果我哋睇下風月版，唔係即係嗰啲風化案嘅 case 咁，每日即係個禮拜都有。正如你頭先所講，即係我哋感受到有幾多風化案咧，係由媒體將啲風化案放到幾大去決定啊。即係點解我哋覺得哇，今個禮拜好似有單大新聞喎？就是、因為佢佔據咗我哋嘅各大報章雜誌嘅一啲重要版位啊。咁然後呢件事就變咗係一個 event， 但其實每一日都有嘅，可能係。咁所以其實你要知道，即係 Daniel 你頭先講好嘅，嗰個我暫時 miss 咗，就係話。其實佢而家就係話媒體就不停做一個好啲 decent 嘅禁令，嚟幫我哋製造更勁嘅慾望，幫佢不停創造我哋呢種無意識嘅慾望，我哋呢種一見到就會有好大嘅sway song， 即係佢嗰個聽叫快感，即係嗰個嘅屏障，佢俾個屏障我哋去達到嗰個快感，係啦，即係呢個就係其實而家呢個背後呢、這個咁嘅邏輯咯。咁你。即係其實整個即係所謂抽水門，第一我哋應該理解，其實佢唔係一個個別事件啦。其實佢係 situate 喺整個資本主義文化結構裡面嘅一個東西。然後點解呢件事會無端端變咗所謂 spectacle of the media？ 即係點解喺媒體上面咁受矚目？我哋要講嘅就係因為佢滿足咗某一啲資本主義裏面慾望運行嘅結構，就係你頭先所講嗰種 obsession， 即係強迫症。嘅撩起慾望嘅方式就係我哋要去獵魔啊嘛，而獵魔嘅方式邊個係巫婆咧？巫婆唔係啲奇怪嘅巫婆，就係嗰啲能夠完全成就佢慾望，即係其實咩叫完全成就最佢慾望？就係、是、完全成就我慾望啊嘛，即係其實我原本就好想，我原本就好想做佢，係我原本想你就做咗我唔打你打邊個咧？係啦，咁但係而家個慾望好奇怪就是、我唔係直接做佢，個慾望就變咗我去打佢就係滿足咗我而家嘅慾望，因為
我如果我直接達到佢咧，我嘅慾望完咗啦，咁我就變咗真係官能症啊嘛。咁你要維持我唔係完全變咗嗰種官能症，我就要有啲距離 distance 就維繫住我哋呢個慾望。然後你嗰啲上面媒體俾出嚟嗰啲禁令咯，成日都俾出嚟。咁然後呢個咁嘅活動裏面咧，我哋就支持緊資本主義有好多個運作嘅方式，因為資本主義本身就要透過呢啲慾望嘅不停咁 reproduce itself， 然後去 reproduce 資本主義嘅運作。係啊，就我哋。因為我哋唔係完全達到個慾望，因為我唔係癲咗，或者係唔需要資本主義啦，至少。咁所以每日我哋就不停咁樣去靠媒體話俾我哋聽有禁令，然後又逼我哋走去獵毛。咁我哋就啊，我好 high 啦咁樣就。因為其實個個都想做佢哋做。其實呢個好有趣，可以解釋到其實我哋成日鬧一啲所謂蘋果或者一仔嘅現象，因為我哋即係香港人成日鬧咯，報紙咧就又血腥又暴力，咁但係好搞笑咧，鬧嘅人咧就係買嘅人啊嘛，咁然後呢個亦都成日俾人笑咧，就係你班友又鬧，然後咪又係你買翻咁樣。咁如果係我哋要解釋點解佢又要鬧又要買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就係佢慾望嘅結構啊嘛，就係佢嘅慾望其實就係嚟自於呢啲咁樣嘅小嘅禁令嘅出現，然後佢又要穿透又穿透唔到，咁然後咧就有一啲咁樣嘅媒體嘅嘢走出嚟咧，就去滿足佢。而家 instant 啦，即係呢個已經再隔咗一步，就係佢唔係直接去滿足佢，佢就係透過去鬧呢啲嘢去滿足個慾望。嗯，然後去同埋呢個慾望係其實係滿足唔到，係滿足唔到，所以你先能夠買啊嘛。即係如果你買完之後，哇好正，跟住睇完好 high， 即係翻屋企入房用完左手解決咗就完咗，就唔得噶嘛。即係如果係咁就完咗啦。咁但係唔係，因為你其實用咗左手之後係未完噶嘛件事，所以你不停都要再買再買。咁然後資本主義就係呢個咁嘅事，我哋猛 keep 住某一個 distance， 咁你就可以猛咁 approach 嗰個慾望，但係你永遠都 approach 唔到。咁於是你就不停咁去買嗰啲八卦雜誌啦，買嗰啲講暴力啊、講色情嘅嘢。咁然後你又繼續鬧，咁然後你就一路咁樣可以運作落去。其實呢個就係拉康所講嘅叫 perfect act， 即係一個性變態或者性倒錯嘅行為嚟嘅。嗯，即係佢唔係性變態或者性倒錯的精神結構，但它是一個性變態或者性倒錯的行為，是有些不同的。性變態或者性倒錯的行為呢，就是呢 他是希望透過呢，就像剛才那樣說，他去做法律要求他做的，即是他做執法者，所以說錯了，應該是這樣，不是法律要求，是做執法者，他走去做執法者。但是一個但是這裡題外話，就是說如果一個真的的perversion 咧就唔係咁嘅，就唔係咁嘅，就另外有少少唔同嘅。但係 pervert acts 嚟嘅，呢個係一個變態嘅行為嚟嘅，係佢係好想逼近一個真係變態嘅，係啦。因為變態行為，你會覺得變態係因為你覺得我咁做係好逼近一個變態嘅，而唔係真係一個變態嘅人。嗯，一個真係變態人，佢唔會覺得自己變態嘅。哦，即係譬如。哦，其實呢個就係非禮嘅快感啦。係啦，即係譬如你，如果你覺得非禮係冇嘢，即係譬如你係動物嚟嘅，你摸咪摸咯，咁冇嘢，咁就唔會有嗰種快感咯。但係就係你想做呢件事，但你又逼住自己唔做，咁然後先至有嗰種快感啊嘛。咁所以你猛咁鬧人變態咧，其實就係體現緊你有呢一種咁嘅結構喺裏面，所以你先意識到嗰個叫變態。同埋你可以鬧佢，當然你仲係官能症結構，你就唔係變態結構，但係你就好想走去做變態嗰個結構，但係其實你一冇可能就做到㗎，因為你已經完全被淹過曬啊嘛。係，咁但係因為你做咗，然後你又冇 feel 嘅話咧，其實又唔得㗎嘛，咁你就唔變態啦，因為你掂咗，然後你即係如果意識唔到變態呢件事係變態嘅話咧，你又就感受唔到你做變態佬嘅快感啊嘛。所以其實係好怪嘅一個結構，係一個辯證關係。嚇，辯證關係咯，但係咧，即係你完全覺得冇嘢，我掂咪掂咯，咁就冇變態可言啦。係，因為你 feel 唔到穿越嗰個禁令嘅感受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冇嘢對你嚟講係。係冇錯冇錯。咁所以到咗最後就係，如果我哋要講我哋係變態或者我哋係文明，不過呢一大堆嘢咧，其實我哋真係。已經接受了某一種，所以呢個就是回到最開頭，即係好多人可能會覺得不知道什麼閹割，什麼為閹割。但如果我們意識到是，如果我們想一想，剛才我所說這些不同的情感的慾望，一些對於禁令的這麼複雜的關係，其實就是建立著那種所謂閹割。如果我們是這麼純粹的，我們變就變可以動物這樣的，那就沒有所謂閹割，就是純粹的 real 了嘛，已經是。但不是，因為人類不是一個這樣的活動。咁呢個永遠都係啲怪怪地，咁所以先成就我哋嘅文明啦，成就到我哋有變態又唔變態啦呢啲咁諸如此類嘅嘢。係啊，我哋始終喺嗰個象徵系統裏面係一種失衡狀態，我哋先會有文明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唔會有文明。
呢、這個就翻到古典嘅 Freudian 嘅講法 ，civilization and its discontent 裏面。係啊，咁就講係啦，其實就係咁誒。我哋下一節翻嚟。好、哦，嚇！仲有下一節，我以為今日已經差唔多。係啦，差唔多。係啊，我覺得我哋已經即係係啊。我相信如果觀眾有機會想再接觸呢、這個精神分析啦，或者頭先我哋講嗰啲嘢，希望可以留意一下，即係呢個齊齋學會。的一些活動，其實他們都有很多活動在我們書院做，到時都可能會有很多討論，有興趣可以繼續留意的。拜拜，今天時間多謝了，先生，拜拜，拜拜。